今日我哋又嚟畫圓形啦。今次我哋喺上面加多兩個耳仔，咁耳仔嘅部分呢，其實就係兩個半圓組成嘅。首先我哋攞 gel 定一定個位先，就千祈唔好太心急，將一隻耳仔畫到完美先至畫另一隻。畫完佢大概，再慢慢用支筆調整所有嘅輪廓。記得啦，我哋要將個 gel 咧向外推出去，就唔係用畫線嘅方式去畫出嚟嘅。同一時間我哋都要留意一下左右嘅平衡。如果大家覺得自己畫畫嘅速度唔夠快，都可以試下呢個方法。當我哋確定畫嘅圖案冇問題之後，就可以將多餘嘅 gel 拎走佢，再鋪翻平，然後照燈。除咗圓形之外，我哋都要學識點樣去畫一個正方形、三角形同埋星星。一開始練習嘅時候畫唔到直線係正常嘅。首先我哋係要用勾線筆去做嘅，畫嘅方向同毛筆嘅方向要一致。每次用 gel 嘅量亦都唔可以多。凡係畫起過嘅圖案或者文字，都係考驗美甲師嘅能力同耐性。如果你係客人嘅話，呢個時候千祈唔好喐，亦都唔好講嘢。接住落嚟係簡單示範正方形、三角形同埋星星嘅畫法。下一期我哋就會講下點樣畫直線、橫線、圓畫線同埋描邊。